先生，你有啲咩想睇啊？我想睇你個煲呔啊，嗰啲領呔啊。咁係 for 你啊，定其他人㗎？咩料？咁熱嘅呢度？因為你着咗件 jacket 啦。係咩？點解嘅？出邊天氣轉涼啊嘛。天氣轉涼啊，着多件衫都唔扯出奇嘅。咁你有啲咩嘢想我拎出嚟俾你睇啊？我老婆叫我買條呔送俾我老豆做生日嘅。哦，你結咗婚嘅？啊，唔係我哋冇咗噶啦，冇咗啦。佢一路好走。我唔好意思，我唔係有心講啊。唔係，即係我意思，即係我哋各走各路，即係佢有佢，我有我哋，中嘅朋友，我哋好好嘅，即係感情嘅嘢唔可以夾硬嚟噶嘛，即係好難揾到個中間位嘅，你明唔明？你呢度有咩需要，我盡量俾你。